夏天煲蓮藕湯啊，知唔知點樣搭啊？蓮藕點樣煲先粉呢？嗱，幫伯姑點個讚，又開煲噶咯噃！伯爺個伯爺教落啊，喺夏天煲蓮藕咧，一定要搭綠豆喎，因為蓮藕咧煲咗之後，佢會有啲熱熱地噶，搭翻啲綠豆落去，咪可以和翻咯。而冬天煲老藕咧，一定要搭眉豆噶喎，記得啦。嗱，煲老藕咧，一定要一節節咁樣煲，唔能夠切開個噃。如果切開咗就唔粉噶啦，而且咧仲要連皮一齊煲啊！啲皮入邊有好多好嘢㗎！哇！啲老藕咁大份，咁咪要煲好耐，咁怕老火靚湯嗰啲點算啊？醒你一招啦！啲水滾咗之後，先放蓮藕落去，大火煲佢半個鐘。呢嚿呢就係豬肉佬留翻俾我嘅巢皮豬踭啦。哇！煲完之後啊，又有湯飲，又有肉食啊！你哋唔中意煲豬踭呢，可以煲扇骨啊、排骨啊，都係 OK 㗎噃。嗱，呢個湯呢，關鍵就係要放塊陳皮同埋幾粒椰棗落去喎。媽，我見評論區啲人啊，成日問喎，點解你係用椰棗唔係用蜜棗煲湯嘅？嗱，以前咧我哋都唔知有椰棗呢樣嘢，所以想啖湯甜咧，咪放蜜棗落去咯。咁你知唔知蜜棗點整嘅？唔知喎。嗱，蜜棗咧佢係用青棗加糖熬製而成嘅，咁樣食落去咧就有少少醋。而椰棗咧，佢係樹上熟、樹上自然風乾，有天然嘅果糖，煲出嚟啖湯係甜而不漏㗎。特別好似你成日大魚大肉，踎個坑咧都成個鐘頭唔出嚟嘅，阻住個地球轉。嗱，靚嘅椰棗咧，佢搣開入邊好多金絲㗎。如果唔得閒煲湯啊，可以當零食食㗎。嗱，而家煲咗半個鐘啦我哋放埋嚿豬踭落去，新鮮嘅豬踭咧係唔使飛水㗎噃。嗱，綠豆洗，我哋擺落去就 OK 㗎啦嗱，將所有材料擺晒落去，大火煲開，轉文火1個鐘就 OK 㗎啦。嗱，湯就煲好啦，我哋俾少少鹽落去就得㗎啦哇，你睇下嗰嚿豬踭，今晚又有餐餸啦！你睇下啲椰棗啊，溶晒喺啖湯入邊啊，記得食埋佢啊！嗱，整翻碗俾你嘆下啦。哦。嗱，呢啖湯啊，煲出嚟啊，唔使講都知好味啦，係咪？哇！有綠豆同埋蓮藕嘅清爽，仲有陳皮嘅清香喎，真係好正啊！嗱，飲多2碗先。尤其天頭慶，爆石工程經常有阻滯，谷埋啊，咪容易谷晒上嚟，成面青春啊！嗱，呢個視頻啊，記得點讚收藏啦，關注伯姑，日日有靚湯。